我係你哋今日冥界旅行團嘅導遊。我哋成日都講能量交換，有付出就會有收穫。唔通你返工返咗幾千幾百年，你會同你老細講可以要人工咩？咁咧，其實喺希臘嘅信仰最早嘅時候咧，人點睇生死嘅咧？雖然唔同人問啦，但係好類似，都係關於你會唔會再續前緣啊？Charity phi內門，我係你哋今日冥界旅行團嘅導遊海諾。冥界係一個位於地底深處嘅國度，一個黑暗嘅世界。喺冥界同人間係有一道巨大嘅鴻溝，同埋5條冥河所隔絕。現代嘅人啊，成日喺嗰啲電影啦、影視作品聽到嗰啲由凡人扮演嘅天神同埋英雄，話自己對冥河發誓。邊一條冥河啊？冥河有5條㗎喎。我哋而家嚟到冥界最外圍嘅地方，第一站，大家望住嗰邊，嗰度有第一條冥河，佢就係斯提克斯河，係著名嘅發誓之河。就算係神都好，只要係對住呢條河所發嘅誓，違背諾言都會受到嚴厲嘅懲罰。你再望前啲，有冇覺得突然間好想喊？嗰一條就係阿克雍河，係悲痛之河。之後嗰度有勒剔河，勒剔河就係所謂嘅忘川水。人轉世嘅時候，飲咗呢一條河嘅河水，你就會忘記今生嘅前塵往事，好好準備去投胎。好啦，就喺嗰度，仲有咧就係科庫托斯河，係哀嘆之河。佢盛載住人死之後，佢前一生所有嘅哀嘆，所有惋惜，所有悲嘆嘅情緒。然之後，我哋再望遠啲，嗰條河咧，我哋陣間千祈唔好過去。因為嗰個就係弗勒格頓河，火焰之河。佢係用嚟圍繞住冥界嘅地獄塔爾塔洛斯，去防止嗰啲大惡靈、大惡人走出嚟嘅河。所以我哋一般呢個旅行團就唔會去嗰條河噶啦。聽下，係船長撥水嘅聲喎。我哋前面呢就會見到卡容，佢就係著名嘅冥河盜河夫。佢而家係身處喺呢一個斯提克斯河嘅邊界。我哋上船嘅時候，每個人都要俾一個銀幣佢。你冇帶嘅話，就跟唔到呢個旅行團噶啦。同埋古希臘人，佢哋為親人落葬嘅時候，全部都必須會喺嘴或者喺眼嗰度放低一個銀幣，作為俾卡用嘅渡船費。你係咪突然間唔鋸？喂，我哋成日都講能量交換，有付出就會有收穫。唔通你返工返咗幾千幾百年，你會同你老細講可以唔要人工咩？我哋俾返少少人工卡用都好合理啊。咁關於嗰啲冇銀幣嘅人點算？如果佢真係去世之後冇被好好下葬，又或者交唔到呢個渡船費咧，佢就好有可能喺冥界同人間之間要徘徊100年，成為一個幽靈。不過唔使太擔心嘅，會直到佢被允許過河，佢就可以去冥界接受一系列嘅審判、療癒、重生。喺呢100年之間呢，都會有唔同嘅女神去照顧佢哋，例如係大名鼎鼎嘅赫卡忒女神，又或者係冥王嘅女兒密諾厄幽靈女神。所以我哋唔使擔心，繼續向前行，好好地上船，好好地坐好。Welcome on board。嗱，過咗河啦。嗰邊嗰位朋友係落船嗰陣小心啲，唔好叉錯腳。跟住而家咧，全部同我靜晒。你可能會聽到咧有啲野獸嘅悲鳴聲，咁樣。嗰個咧就係大名鼎鼎嘅地獄三頭犬 Cerberus 啊。
你會聽過佢嘅形象呢，就係佢嘅毛髮入邊係纏住無數條毒蛇噶，佢嘅口水都係有毒噶。佢有3個頭，然後佢嘅尾巴係龍嘅尾巴，佢係隻非常非常巨型嘅惡犬。我哋今日係旅行團，即係我哋未真係去世噶嘛，係咪？咁所以咧，我哋要學一學啲前人啊，喺有記載入邊係有人成功避開地獄三頭犬，經過冥界噶。因為其實地獄三頭犬咧，佢一般見到亡魂都會係友善咁 welcome，come in，come in。但係咧，如果啲亡魂想由冥界逃走咧，佢就會好惡好惡咁樣守住個門口，唔俾佢哋走。亦都係一般唔會歡迎我哋呢啲在生嘅人經過啦。但係我哋可以學啲乜嘢咧？曾經有一位古希臘嘅英雄，佢叫做奧菲斯，因為咧佢係太陽神，亦都係音樂之神阿波羅嘅兒子啦，所以佢有超高嘅琴藝。佢彈一彈佢嘅里拉琴，就將地獄三頭犬催眠咗啦。係，我都知噶啦，我又唔識彈里拉琴，你又唔識彈里拉琴啊嘛。咁我哋點咧？我哋再學另一個人，就係咧厄諾斯神嘅妻子好瑞克。佢喺成神之前咧，曾經都接受過一段考驗，需要嚟到冥界。當時咧，佢就受到西方之神嘅提示啊，攞住咗塊麥餅，然之後攞手掉出去。咁咧，地獄三頭犬陣間就會因為呢塊麥餅而佢哋嘅3個頭唔係佢哋，係佢嘅3個頭會打交。我哋就趁呢個空隙咁樣閃過去啦。大家一個一個跟住嚟，然後望下嗰邊，你會見到個法庭，嗰度就係大名鼎鼎嘅3位冥界判官，佢哋正喺度審判緊每日去世嘅亡魂。佢哋會按呢啲亡魂生前嘅行善或者行惡去判決佢應該死後去邊一個地方，作為佢最後嘅歸宿。佢哋3個嘅名係米諾斯、拉達曼迪斯同埋埃亞科斯。嗱，我哋今次旅行團早咗識佢哋，起碼記一記佢哋個名。不過你唔好諗住賄賂佢哋啊，佢哋唔受賄噶。OK， 跟住經過呢3位判官嘅判決咧，人嘅亡魂分別就會去到3個區域。係啦，我哋今個旅行團預先嚟睇一睇，咁你返到去咧就好好地諗下你要行善定係行惡。點解咁講？因為死後會去呢3個唔同嘅地方咯。第一個地方咧就係大部分人去嘅地方，一啲所謂生前冇大善或者大惡嘅人咧，就會去到呢個叫做水仙花平原。呢一個平原咧種咗一種特別嘅水仙花，佢同人間嘅水仙花唔同嘅，係冥界嘅水仙花。呢一種花會令到你冇咗意識，冇咗情緒。然後點解我話同人間嘅花好唔同咧？人間嘅花需要陽光，需要水，需要泥土，需要滋養，但係咧呢一個地方係冥界都有太陽噶，係啊，勒柯剔亞女神就係呢度嘅太陽，但係咧喺水仙花平原好灰暗噶，長期都係陰天咁樣噶。然後咧，當亡魂聞咗呢一啲花之後咧，就會係冇乜意識啦，冇乜情緒啦，漫無目的咁喺度漂流啊。第二個區域啦。應該多啲人想去，記住做多啲好事，你有機會去到。OK， 係啦，第二個區域就係 Elysium。係咁，如果你哋有睇住本導遊我嘅魔法產品，我係有一款魔法油叫 Elysium 嘅。Elysium 可以叫做至福淨土、至福極樂世界。呢一度bright 好多，好好玩嘅 everyday party。OK，everyday party。呢一度咧就係一啲大英雄或者大善人或者受神所祝福同喜愛嘅人會嚟到嘅地方。好早期嘅記載咧就係嚟到呢度就係歸宿噶啦。但係咧後來亦都有說法話有個更高級嘅地方叫幸運島。如果你3次轉世都俾判官判嚟呢個 Elysium 嘅地方，享完福先至再轉世咧，你最後嘅歸宿就會去到幸運島嗰度，可以每日都有享受。跟住嗰個地方咧，我哋唔好過去啦，我哋離遠睇，望住嗰條火焰之河。佢包住嗰個地方就係塔爾塔洛斯。咁呢度收埋啲咩人咧？通常就係懲罰啲大惡人啦。仲有包括咧一啲神嘅敵人啦，即係咧喺泰坦之戰中俾奧林帕斯神打敗咗，又冇歸順又冇認輸嘅泰坦神啦。包括神入邊嘅暴君 Kronos 啦。跟住仲有咧就係一啲犯咗罪大惡極之罪嘅惡人啊，
譬如可能佢係用一個唔合理嘅理由殺咗自己嘅父母或者係子女啦，又或者佢係做咗一啲過分嘅事，褻瀆天神嘅人。呢度咧有幾個好出名嘅罪犯嘅，OK？咁第一個咧就係西西弗斯，佢曾經做過啲好壞嘅事啦，跟住咧而家佢嘅刑罰就係每日佢要推住個大石上山頂，佢到山頂嘅時候咧，嗰嚿大石咧就會落翻落去個山腳，佢又要再碌過，重複又重複。講下似唔似我哋打完風趕住翻工嘅香港人？好慘啊！跟住咧，第二個好出名嘅罪犯咧就係呢個伊克西翁啊！我成日話佢大仆街嚟嘅，好鼓勵佢。佢曾經咧想指染天后赫拉女神啊！咁而家咧佢嘅刑罰就係被綁住喺一個火輪上，永遠一度轉一度燒，一度轉一度燒，成個 barbecue 咁樣。係啦，跟住第三個咧就係呢個坦塔羅斯。佢又做咗啲乜鬼嘢咧？我頭先話，如果係唔合理，即係譬如你唔係出於個正當防衛之下去殺咗你嘅父母或者子女啦，佢就正係咧純粹覺得好玩，去殺咗自己個仔，剁成肉醬，大家跑，跟住佢就宴請天神啊！佢話想試下天神係咪全知全能，知道佢殺咗自己個仔。咁當然天神好快就知道啦。咁於是咧，佢而家個刑罰就係咧。有一個鐵環綁住佢條頸，佢嗰個高度咧就啱啱好可以企喺度，企直。跟住佢頭上邊就有好多甜美嘅果實，佢每次想去食嘅時候咧，嗰啲果實咧就會升高咗，佢個口係食唔到嘅。佢口渴嘅時候，耷低頭想飲水，啲水就退去咗，佢又飲唔到水。所以咧，大家祝福死後千祈唔好嚟呢個地方㗎，知唔知啊？我哋去完個旅行團翻嚟啦，我又做翻旅遊海樂，唔係你哋嘅導遊。咁咧，我喺度呢個部分好想去講一講，其實我哋上一條片咧就講咗話其實科學點樣去睇到人死後仲有意識啦。咁呢條片咧，我哋係會去講下喺希臘信仰入邊嘅前世今生輪迴嘅觀念啊，因為始終我去想拍嘅時候，又或者大家會有疑問嘅時候，我係會用翻自己嘅信仰去答你哋。咁當然啦，我成日都話我係唔中意好似某一啲宗教嘅教徒咁逼 Q 人哋信自己個圖，咁所以咧，我係會想盡量去整理翻唔同時期希臘人係點睇，你可以去按你覺得舒服嘅觀點去選擇嚟信，又或者你唔同時期嘅觀點你都唔信 OK， 當純粹睇咗條片喺前邊用希臘神話嘅角度去解釋冥界啦，叫呢個做荷馬式嘅冥界觀念，係啦，唔係嗰隻河馬，係荷馬，係啦，佢係一位相傳係盲咗嘅詩人啦，咁佢寫過好多史詩嘅，但係當時嘅人咧，佢哋相信呢一種觀念嘅時候，就認為人咧死咗就係死咗噶啦，係啊，大部分人就係去水仙花園噶啦，咁所以咧，佢哋當時嘅人行善嗰個目標咧，就唔係想來世有好報啊，而係希望咧得到所謂嘅榮光，啱啱 keep 住咗個口，係啦 Kleos， 咁所以你會見到喺更加遠古時代少少嘅希臘神話咧，係有非常多嘅英雄出現。點解啊？因為嗰陣時嘅人，佢哋就係覺得喺自己在生嘅時候建立更加多事蹟，希望俾後世去流傳，去記得佢咯。咁跟住咧，狄奧尼瑞索斯就係喺呢個奧菲士教派入邊咧，就覺得呢位酒神曾經咧，直親自嚟教人類咧，原來來世唔係完咗就完咗噶，係會有所謂真係好報同埋惡報啦。然之後咧，令到開始希臘人就會相信有輪迴嘅觀念啊。佢哋嘅講法入邊咧，就係覺得人嘅靈魂咧係所謂困住咗喺肉體啊。咁其實你會發現咧，可能世界上喺某個大嘅宗教出現之前咧，大部分古老少少嘅宗教其實都有呢個類似嘅概念噶嘛。就係我哋喺唔同嘅人生，同一個可愛嘅靈魂，去到借用唔同嘅肉體，有唔同嘅經歷，唔同嘅學習。所以係啊，前世今生嘅概念其實就係咁樣噶。而喺呢個奧菲士教派入邊咧，都第一次提出咗呢個叫做 Soma Sema 嘅概念啊，就係覺得身體其實係一個熔爐嚟嘅，係佢唔係話悲觀咯，係你要通過唔同嘅前世啦、今生啦、今生成為下一世嘅前世啦，不停嘅學習，甚至直到有一日去淨化晒我哋身上嘅罪孽嘅時候，你就會超脫咗呢一個輪迴。
咁亦都會有啲似我前邊去介紹呢個冥界旅行團嗰陣，你去到終於完咗啦，休息啦一個地方。咁所以咧，其實係啊，有時上一世影響你今世出世邊度啦，有啲宗教會咁講。但係咧，最主要希臘嘅信仰就係你不停翻嚟呢個地方係有啲嘢學咯。跟住咧就去到西元前4世紀度啦，咁柏拉圖咧就再將呢個奧菲斯教派入邊嘅輪迴概念咧更加系統化發揚光大，亦都寫咗理想國。佢其實咧係當然啦，好多人覺得哲學好深啦，但我自己嘅理解可以話係話俾你知，其實你係可以有啲理想去超脫而家呢一刻嘅痛苦。咁頭先好係按住一個歷史發展咁去講信仰係點啦，而我頭先都滲咗少少，我就話其實係靈魂不停就係用唔同嘅身體、唔同嘅身份學緊啲嘢。咁我曾經咧聽過一個我覺得好好嘅比喻啊，就係如果有一日你跌咗銀包，係啦，唔係不幸地喺街，你出咗街發現漏咗喺屋企，你會點做啊？咁大部分人就係會想翻屋企攞咯，係啊。咁但係當時咧嗰位人士佢同我講呢樣嘢嗰陣，我俾個答案係好好笑嘅。我係話我唔會翻屋企攞嘅，跟住佢話點解？跟住我話我相信 Hermes 會提供我需要有足夠嘅嘢俾我保護我，係。跟住佢就話你嗰人係好單純，好有信心。anyways， 咁我亦都想講就係，如果你呢一刻覺得好苦惱，點解你成日有啲嘢重複又重複？你可能有啲嘢真係漏咗喺呢個地球呢一世嘅地方，你又想再學過。而我會話，其實你見到我個工作室咧，我冇公開去做一個前世今生嘅服務，冇前世回溯嘅服務啦。佢其實係一個隱藏服務嚟嘅，有時係我幫啲個案去到做個人療癒，發現佢有呢個需要嘅時候咧，我先至會去做啦。但係我好想講就係咧，我之前咧亦都喺我嘅專區去到收集咗一啲問題啊。我見到有人都會講話其實一般人係唔使睇前世嘅，除非有啲成日出現重複嘅問題啦。跟住咧，我想回答一下之前喺專區收集咗嘅問題啊。我見到咧有啲係雖然唔同人問啦，但係好類似，都係關於你會唔會再續前緣啊？我諗呢個都係好多人嘅迷思，或者覺得好浪漫啊，或者大家成日睇啲劇集就係會揾翻前世嘅情人。咁我嘅回答係有呢樣嘢嘅。如果你哋真係曾經好相愛、好相愛對方，可能喺飲嗰碗忘川水，或者喺中國嘅文化係叫麻婆湯之前，你懇求孟婆啦，或者懇求冥界嘅判官啊，嗰度嘅使者等等咧，係有機會佢哋會留一個 mark 俾你，即係可能係一個胎記啊、唔同嘅字啊，去想揾翻嗰個前世相愛嘅人，唔一定淨係情侶嘅，可以係親人，可以係各種嘅關係啦。但係我想大家又記住另一樣好重要嘅嘢，就係我見到有啲問題係話，如果以前冇關係嘅人可唔可以做戀人咧？咁我就會講呢個係邏輯問題，係啦。作為一個雙子座，仲要水星都係雙子座咧，係好中意邏輯啊、聯繫咁思考啦。我會話你諗下人嘅一世，尤其是而家仲係一個自由戀愛嘅社會，唔再係以前盲婚啞嫁、父母之命、媒妁之言嘅年代啦。咁所以你都可以有前度，你都可以拍完拖中意下一個嘅時候，咁我哋唔一定要去執着，一定要有前世嘅關係喎。唔通你同呢個你中意嘅人去 check 完，哇！我哋冇前世關係啊，拜咁樣。你諗下，人每一世入邊啊，已經可以有唔同嘅戀愛關係嘅時候，咁講緊上一世你都唔知係幾多百年前或者幾十年前啦，或者唔知幾多千年前嘅人，你係咪一定要揾翻佢咧？我哋可以去享受翻當下。係嘅，有一啲嘢可能真係前世帶落嚟嘅，但係你要諗下，你而家每一刻都係創造緊未來嘅因，係啦，有因必有果，所以而家過程點，我哋都唔好太沉迷前世，我哋可以去諗翻而家每一刻有最好嘅選擇。你真係好中意一個人嘅，勇敢啲同佢一齊。你真係覺得呢個人我已經頂唔順啦，我忍唔住啦，你就離開佢啦。跟住咧，我遇到一個發人深省嘅問題，就係話，如果你遇到前世嘅仇人，你會點做？我都遇到過啊，我真係遇到啊，我係遇過嗰個當時我獵無被燒死，佢下令燒我嗰個主教咯，係啊，跟住真係因為同呢個人認識咗好多年，哇，
前世撈亂骨頭仔呢啲啊，一直都係好憎恨對方啦。但係問呢一條問題嘅人，我都好想鼓勵你，話俾你知我經歷過呢個問題，然後我覺得我可以做嘅就係我停止再同佢互相憎恨咯。佢而家憎唔憎我唔知嘅，係啦，我都唔想去問，係我亦都唔需要去執着，放低咗我對佢嘅憎恨先。即係我而家個關係係，你只要唔好再傷害我咧，我都唔會再點樣對你嘅。因為其實同佢呢個靈魂啦，即係我嘅靈魂同佢嘅靈魂係唔止當時佢獵巫燒咗我嘅，係我又懟冧過佢，佢又懟冧過我好多次。唉，點解呢段嘢擺完上 YouTube 會唔會俾人以為係傻嘅咧？但我好認真答緊大家問題嘅。咁所以如果你問我就係，我話我知放低嗰個過程好痛苦，但係我當時有一個 click 着自己嘅位就係，我唔想下世遇到佢，即係到我下世真係喺水仙花園嗰度又唔知漂咗幾多年之後轉世啦，我唔係真係去到 Elysium 嘅話咧，我唔想再遇到佢。我真係咁樣諗，我嗰時就係，如果我呢世繼續憎佢，甚至我懟咁多佢一次，咁呢一個業我遇唔到，我還唔晒，咁我驚又要再撞到佢，我唔想再撞到佢，我就係覺得我難以去完全再愛佢噶啦。但係你要知道，所謂唔原諒係 OK， 但係咧放低唔係叫你原諒一個人啊，放低係你唔再執着嗰種仇恨，唔再為佢傷心咯。呢個係我呢一生其中學到一樣好重要嘅嘢，就係你唔一定要我愛你，我錫錫我攬攬，但係你唔使再俾佢咁不停影響你，你唔需要原諒佢噶。係啊，我唔會好似有啲講法咁，你一定要原諒人，你先會揚升，我唔會嘅。但我覺得係擺低你對佢嘅嬲怒，對你自己嘅傷害啊，知唔知啊？咁當然，你如果真係聽完都仲係好迷茫、好辛苦，我歡迎你嚟預約我1對1嘅諮詢又好、療癒又好，去處理翻呢一段關係。另外咧，我又收到一個問題啦，咁我都好感謝呢位觀眾。如果我冇認錯，好似係播完超能力學院之後，你又成日留言嚟支持我嘅。咁呢個問題就係話，可唔可以去知道自己靈魂嘅本源，或者咧係去睇翻你呢一世嘅使命啦？咁其實咧，而家好多方法嘅，即係有段時間香港有幾年都突然間好興開 Akashic Record。咁如果喺佢哋嘅系統咧，就可以去問 Master 啦，去知道翻你呢一世想要唔係呢一世嘅任務係乜嘢。咁如果咧係我哋希臘系統嘅話，就好似我剛剛講咁，可以去請示赫爾墨斯神，求佢俾唔俾我 access 入去個阿卡西大堂去到問呢件事嘅。咁當然有時我哋要知道好重要，我成日強調話，睇前世又好，睇靈魂本源又好，生命使命又好，你千祈唔可以貪得意咯。你要去抱住一個清晰嘅態度，知道自己點解要去睇。因為咧，我會涉及講得深少少啦，即係我知可能呢個 YouTube 上都好多唔同嘅師傅啊、唔同嘅法師啊、巫師都會講前世今生，但係我唔想就咁拋完個答案俾你就算，我想講得深入少少，就係咧，人嘅氣場係有7層嘅，咁其中一層叫做因果體。所謂打開咗因果體咧，可能就會可以睇翻好多前世嘅嘢啦。好處就係咧，你可以累積到咁耐以嚟嘅智慧，成為一個有智慧嘅人。即係你睇嗰啲動漫啊、短劇又好啊，佢通常就係重生，跟住佢帶住前世嘅智慧，所以個主角就會開外掛，打低晒所有壞人啊嘛。係咁，但係你要諗下，如果你唔夠心理建設，或者你係帶住一個玩嘅態度啦，帶住一個我純粹好奇嘅態度啦，或者你唔清楚我為乜要睇嘅時候，你呢一生嘅痛苦未處理完，你打開咗個因果體，跟住累世嘅痛苦一齊集埋嚟，你頂唔頂得順先？咁所以你就見我又係嗰句啦，我冇公開做前世回溯嘅服務嘅，係啦。仲有時，我覺得唔使強求噶，係啊，你真係需要睇嗰陣時，可能係你信有神又好，宇宙又好啦，你會有好多重複嘅夢境啦，你會有好多重複嘅事情去話俾你知，你嗰個時候真係需要睇啦。咁同埋講起而家嗰種 Akashic Record 咧，我個少少分享係喺我真係做女巫之前咧，我係搵人睇過嘅，係啦，因為嗰陣時開始接觸到靈性啦，但我未知自己條路係跟住 New Age 啊定係魔法啊，魔法都分好多種，大家睇過前1-2條片都知啦，我擺翻喺度添，係啦，咁所以嗰陣時咧係我跟佢學水晶魔法嗰個老師咧幫我睇 record 啦，但係咧真係過咗幾年有樣嘢好得意，因為嗰陣時喺個 record 入邊佢就話 Master 講我喺23年至25年咧就會係將一樣新嘅嘢帶嚟香港。佢話呢一種
知識咧係應該香港冇人專做嘅。跟住我嗰陣時就好迷啦，咩事啊？咁大使命嘅咩？咁大責任嘅咩？跟住點知真係22年尾就去到學緊惡魔學同埋希臘魔法咯，係啦。跟住23年開始就係寫好多唔同嘅 Instagram 文章去推廣希臘魔法啦。跟住你見到23年至25年就有寫書啦，又上唔同嘅電視節目啦。而家就對住個鏡頭喺度自己自言自語拍緊 YouTube 啦。哇，好神奇啊！咁呢條片咧差唔多啦，咁當然又係嗰句，你哋想多啲去互動或者去決定我之後 YouTube 去拍乜嘢嘅內容，可以加入 Instagram 個專區啦，記住 follow 我 Instagram 啦，最好就買我本書啦，又要講買我本書，因為我今日咧拍呢條片之前下晝我自己結翻開本書啊，跟住我驚訝咗樣嘢，我講得好笑，我話我幾時咁有智慧寫咗啲咁深嘅嘢？之前啊，啱啱出嗰陣有讀者咧直頭係 feedback 同我講話，同你平時形象好唔同啊，入邊寫啲嘢好有智慧啊，跟住我嗰時話。我平時做咗啲咩？你對我有咩誤會？跟住唔係咁啊！我係咪平時太鳩？咁仲有咧，我點解話想叫大家又係買我本書咧？我就係今日啱啱揭到一句，我覺得好好啊！哇，自己讚自己本書好好，就係我入邊寫咗係信仰唔係用嚟消磨苦難咯，係可以承載苦難咯。即係我知你撳入嚟呢條片，你係對前世今生有啲疑惑，有啲興趣，你有啲嘢想知，你先至撳入嚟啦。可能係你發現呢一生有啲不停重複嘅痛苦，你好想處理嘅時候，我會話信仰我呢度唔係淨係講信某一個神，係你一個好強嘅信念，都可以係信仰。當你個信念好堅定，你都係一個好強嘅信仰，係咪？我見到我自己曾經寫低呢句說話嘅時候，就係係啊，你修行又好，你信乜嘢都好咧，唔代表你永遠都唔會遇到壞人噶。係啊，有神嘅看顧，你都可以遇到壞人噶。係因為我啱啱見到個壇後邊個蠟燭閃得咁勁，我好想咁樣講。但係你有一個好好嘅信仰，你有好強嘅信念，你係可以克服嘅。承載苦難唔係話咧，我要鞭打本王，係咁傷害自己嘅，而係你會有足夠嘅力量去度過咯。咁都希望又繼續大家睇呢個 YouTube channel 嚟去了解到唔同嘅知識啦，尤其是希臘羅馬魔法嘅知識啦，左手派魔法嘅知識啦，希臘嘅信仰啦，同埋咧，或者大家可以睇我本書啦，睇我 Instagram 啦，就係咁樣啦。記住 comment、like、subscribe、share，我哋下次再見，拜拜。